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Alpha。咁咧就拍咗一紮嘢啦，所以咧就嚟個開箱啦。咁今次咧拍咗呢紮嘢入邊咧，有啲咧就覺得好中意，有啲咧就真係服得好好笑嘅。咁我哋逐樣嘢睇啦。咁不如咧就由我咧最中意嗰件嘢講起啦。呢件咧我真係覺得最滿意嘅。咁咧係一個腰包，因為咧其實如果喺大陸呢邊咧夏天咧真係要帶三寶出街，四寶啊其實應該係。我咧好怕蚊啦，咁我就會帶蚊怕水啦。咁另外咧就仲有三寶嘅，我覺得第一咧就水啦，第二咧就遮啦，因為佢哋咧冇香港咁有瓦遮，即係香港好多有瓦遮頭啦，因為好多商場啊、行人道上面啊都有蓋啊咁啦。咁所以咧就遮啊，同埋水啊，同埋風扇仔啦。咁因為咧好多地方咧有食嘢嘅地方啊，佢哋啲夏天咧炎夏嘅時候咧啲冷氣咧都冇香港嗰邊咁凍嘅。咁所以咧就呢個風扇仔咧，我覺得係必須嘅。咁所以咧就有咁多嘢要帶啦，同埋咧我都會餵啲流浪貓嘛，咁見到就餵啦。咁所以咧我又要帶啲貓糧啦。咁所以我一定咧要需要一個咧大個啲嘅腰包。咁就係呢個啦。咁你大個咧就自然重啦。咁佢咧就變咗咧有咩好咧？佢可以孭嘅。佢可以有條背囊帶嘅。咁其實咧呢一款腰包咧去 camp 都非常之好嘅，尤其是女仔啦，譬如咧好多濕星嘢要帶啦，個人物品啊各樣嘢啦。咁佢兩邊咧都有個水樽袋嘅，咁你可以插水樽啊、插遮啊咁樣都得啦。咁另外咧就佢同埋咧佢嗰條背囊帶咧都會有個胸帶嘅，同埋咧亦都咧有埋個腰帶嘅。所以咧佢個承重咧好好啦，因為我已經用緊㗎啦，急不及待。咁咧我就用過之後咧，我發覺咧係好好孭啊，同埋咧你擺滿晒嘢好重咧，佢都唔會覺得咧好辛苦咯。咁格數方面咧都非常非常夠嘅，外邊咧就一個啦，跟住咧入邊咧又有個大袋啦。有個大袋，跟住大袋入邊咧，仲有呢啲格咧，可以擺嗰啲電話。咁另外咧呢度後邊咧仲有一格嘅，係啦。咁咧所以咧就我覺得好好用啦，就介紹俾大家啦。呢個咧同埋呢度咧仲可以咧綁啲外套喎。咁真係好好用嘅。咁大家如果有興趣有需要咧，可以買翻一個啦。49蚊人仔好似係。咁嘅，好啦，跟住咧就下一件啦，下一件邊隻好咧？呢隻啦，不如咁呢隻燙斗咧就佢話係Hyundai韓國嘅。咁佢呢隻燙斗細啦，同埋個外形啦都唔錯啦，有多功能嘅係。咁我呢個咧就陶瓷底嘅，佢呢個咧可以就咁乾燙啦，同埋咧佢可以濕燙出蒸汽都得嘅。咁我呢度咧就有個入水口啦，可以入啲水落去咧，跟住咧佢好快咧就會出到蒸汽嘅啦，撳個掣。咁咧就都試用咗㗎啦。燙過衫㗎啦。咁你話因為佢咁細支啦，所以佢個鍋數咧一定係唔夠大支嗰啲咁熱㗎啦。咁燙出嚟嘅衫咧就你可以話係 OK 啦，因為佢呢隻咧佢係話係旅行燙斗嚟嘅。咁但係咧我哋過嚟呢邊咧又唔係長期生活啦，咁我覺得間唔中燙一件半件衫咧其實都好夠㗎啦，因為佢又有得出蒸氣啦。咁呢隻都唔貴嘅，好似我買70幾蚊啊！大家可以睇翻之前嗰個價錢啦。咁仲有一個座嘅，有埋個座俾你嘅，咁啊可以咧，即係燙完轉手嗰陣時咧擺落去都得嘅。咁呢個就介紹咗啦。咁大家咧係啦，仲有咧要提一提大家啦。咁如果咧買電器嘅時候咧，因為拼多多咧佢係得嗰啲大陸三腳鬚嘅啫。咁如果咧大家想買翻香港三腳鬚嘅咧，我諗要去淘寶嗰邊啦。咁啊影張相啦，吸張相出嚟咧喺淘寶嗰邊咧 scan 啦，揾翻呢隻嘢啦。咁佢應該咧會有香港插頭嘅。咁好啦，有燙斗啦，自不然咧就梗係要有燙板㗎啦。
咁燙板咧，佢呢度咧就有一隻燙板咧就好方便嘅。咁你知啦，咁如果大家咧想買個燙板喺屋企咧，就好似張台咁樣嘛。咁你用嗰陣時就開咗佢，唔用嘅時候咧就收咗佢啦。咁所以咧就比較壓榨啦、麻煩啦咁。咁另外咧佢就出咗呢一隻啦，好唔好？呢隻就咁睇啦。咁啊有唔同嘅花紋嘅，呢張咧就係直膠墊嚟嘅，咁係我哋燙衫嘅燙衫墊嚟嘅。咁鋪咗上去之後咧，就咁燙咧就 O K 㗎啦，就唔會辣穿嘅。咁非常之方便啦，你可以鋪喺茶几又得，你可以鋪喺台面又得，甚至乎你鋪喺床度燙都得。大家可以留意翻個價錢啦，同埋咧佢係有防滑嘅個底。好啦，咁跟住咧。繼續啦，跟住咧就仲有鐘啦，咁其實咧屋企有個鐘咧都好重要啦。咁買咗一個呢啲咁樣嘅鐘啦，佢哋有好多種花紋嘅，咁我啊揀咗呢隻啦，咁都唔係好貴嘅啫。咁啊大家留意翻價錢啦，插電嘅，唔係叉電嘅。有興趣咧就可以上去睇下啦。好啦，咁跟住落嚟咧，就介紹一下介紹咗呢個先啦。冇啦，呢個啦，介紹呢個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清潔劑嚟嘅。佢咧係多功能清潔劑啦。咁佢係可以咧洗玻璃啊、廚房啊，即係油漬嗰啲啊。污漬啊、洗鞋啊、洗各樣嘢、廁所嗰啲咧，全部都得嘅。咁佢係噴裝嚟嘅。咁呢隻咧有咩好處咧？相比藍威寶我哋用開嗰啲咧，佢係唔使過水㗎。咁咧你噴完之後咧，你揾塊布抹咗佢就得㗎啦。咁變咗咧做嘢做起上嚟咧方便啲啦。咁咧佢係一拍咧就拍2支裝㗎啦。咁呢支咧都唔係好大支嘅啫，425ml嘅。咁一拍2支啦。咁一支廚房一支廁所啦，可以隨時有得用啦。咁大家咧可以考慮下啦。咁嘅。好，跟住咧就介紹呢個啦。咁喺成成啊、淘多多啊都見得多㗎啦，筋膜槍。咁我咧都拍翻一支啦。你知呢度咧又咁多地方要行啦，每日咧都要行好多路啦。咁所以咧就買咗一支買多一支筋膜槍啦，香港一支啦，呢度一支啦。咁呢支咧就咁嘅，後邊咧有顯示屏嘅。咁咧插電嘅，着咗機先。咁好啦，着咗機佢就咁啦。咁原來咧，你一壓落去咧，佢先至會大力㗎。咁我唔知咁樣嘅功能咧，係唔係會慳電啲啦？跟住咧，佢仲可以咧無級別調校啊，叫做即係佢可以咧微調嘅。咁咧就唔係話幾多檔㗎啦，佢好多檔㗎啦。咁插電嘅，大家如果有興趣咧，可以買翻支試下啦。另外咧，佢仲當然係有條 USB 線啦，跟住咧仲有呢3種頭啦，咁嘅。咁我覺得都幾抵玩，所以買咗一支啦。咁介紹開呢啲電子產品咧。就梗係繼續介紹埋電子產品啦，一次過講啦。咁呢隻啦，呢隻咧就最近咧就都算係網紅啩，我就見到咧好多賣家賣呢隻。咁其實我自己咧就唔係太中意呢個款嘅，不過佢又話好好聲啊咁樣，咁我買咗啦。咁咧買咗翻嚟咧，一打開咗先發現好膠。咁但係都買咗啦，咁求其啦咁其實點解會買佢咧？因為我之前咧以前係拍咗一個 U 盤嘅，喺淘寶嗰邊拍咗個 U 盤咧可以唱碟噶嘛。咁但係咧嗰個 U 盤咧就需要駁喇叭啦，咁屋企嗰套喇叭咧就費事帶過嚟啦，因為重啦，咁所以咧就買咗呢隻啦。咁咧佢呢隻咧就有2個
插頭嘅一個 USB 啦，USB 咧就攞嚟攞電㗎啦，或者可以插尿袋啦。咁佢呢隻咧就唔係叉電嘅，你要駁尿袋咧先可以便攜啦。另外呢一個咧就係我嚟插嗰個 U 盤嘅。咁我而家咧因為冇嗰個 U 盤喺度，我要攞咗翻香港試咗先知，睇下插唔插到啦。如果插到咧，我就會攞個 U 盤過嚟啦。咁就不過咧就已經用，因為佢可以用藍牙嘅，咁我就已經咧試咗佢啲聲㗎啦。咁啲聲咧其實都 OK 嘅，但係就唔會有重低音咯。咁大家睇下買唔買得過啦？好啦，跟住呢扎咧就係有養貓啦或者狗嘅朋友啦，咁可以考慮下啦。因為咧香港咧買貓嘢咧狗嘢咧都好貴嘅，咁但係咧就上面呢度咧就好平嘅，所以咧就但係佢哋上面啲貓咧都係咁食嘅，又冇乜嘢啦。我又見到咁加上咧因為我哋呢度咧個平台咧都有好多流浪貓㗎，咁變咗咧日咧都可以有貓餵啦。咁我就會買啲貓糧啊、貓小食啊咁啦。咁呢隻咧都係好多都有得賣㗎。呢隻咧佢哋就好中意食嘅。咁呢隻味咯，呢隻味佢哋係特別中意食嘅。另外咧就好似聽講話咕嚕醬嗰隻味咧都好中意食嘅。咁呢隻咧係叫地獄廚房啊個牌子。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咧，又覺得都 OK 啊，冇問題啊，買啲俾貓貓食啦。咁喺拼多多買咧就係平好多嘅，4個幾一包嘅啫，大約。咁咧就另外就仲有啦，另外仲有凍乾啦。佢呢度買凍乾咧都幾平嘅，係啦。咁大家咧可以留意翻個價錢啦，上網睇下啦，揀下啦，如果有興趣嘅。咁好啦，仲有除咗呢啲之外咧，用品啦，咁我發現咗有一把梳咧都幾好啊，幾啱貓用嘅。就係呢把啦，咁呢把梳咧，其實咧佢係可以加啲水落去咧，然之後咧叉咗電之後咧，你一着佢咧，而家就着唔到啦。有喎，仲有，你睇唔睇到咯？頭先一下咯，咁咧佢就會咧噴啲粒米蒸氣出嚟啦，變咗你可以幫佢一路梳毛咧，一路有啲粒米蒸氣啦，咁可以清潔佢嗰啲毛孔啦。嗰啲毛啦，同埋咧就唔會啲毛咧周圍飛咯。咁呢一個咧，呢個手柄都可以接埋嘅，咁我覺得都好方便咯，所以就買咗一支啦。咁大家養貓嘅朋友咧可以考慮下啦。好啦，咁咧就另外咧就仲有啦，嗰啲滴頸啊，同埋啲杜蟲藥啦。咁如果大家咧唔係咁有信心嘅咧，咁可以買翻香港嗰啲啦。咁我覺得咧滴頸其實都冇乜所謂嘅。咁佢呢個咧係呢個滴頸啦，呢個咧就佢就送埋嗰杜蟲藥嘅。咁呢個牌子咧我都未用過嘅，咁我都唔敢 guarantee 咧好唔好啦。咁大家自己自行考慮啦，或者可以喺上網咧再揾下啦，揾下一啲啱自己心水嘅牌子啦。好啦，咁咧跟住落嚟咧，就輪到呢支啦。有單車就梗係要有單車泵㗎啦。咁我都買咗一支啦。咁呢支咧好唔好用咧？因為佢有埋個錶㗎，有埋個錶嘅。咁咧就可以睇埋咧嗰個胎壓咧夠唔夠啦。咁呢個咧我都已經用緊㗎啦。咁打單車器咧就佢好得意喎，唔知點解佢一打咧。打到去60度嗰陣時咧，佢就會打唔喐噶咯喎，佢就打唔到噶咯喎。咁佢咧就嗰個介紹咧就話咧，連電單車器、電單車嘅車胎器或者可能電動車啦，呢度嗰啲電瓶車啦都可以打到啦。咁如果大家咧攞嚟打單車器啊，或者咧沖呢個充氣床啊、充氣物品啊咁樣咧。咁大家可以考慮下呢支啦。好啦，呢一個咧就都係我好中意嘅嘢嚟嘅，即係其中一樣嘢啦，就係咧圍裙啊。
咦？咁啊試俾大家睇啦，就咁穿上去嘅啫。咁呢個圍裙咧有乜好咧？就係、第一咧，佢嗰個料咧係好防水嘅。咁第二咧就佢就唔會好長，因為通常都係呢啲位濕啦。咁後邊咧就綁噶啦。咁第三咧就佢呢度咧可以插啲嘢，好方便啊。譬如我去餵貓嘅咁樣，我可以將啲糧啊、啲梳啊嗰啲咧插晒喺呢兩個袋嗰度啦。咁又方便好多啦，同埋咧個款式都唔係咁差啦嚇。咁呢兩條帶咧可以調校嘅。咁啊，大家如果有興趣咧都可以買嘅。佢呢個都好似有一個款咧係長啲嘅。好啦，轉一轉個鏡頭啦，因為我準備咧要拍嗰啲服嘅嘢啦。咁咧邊樣先咧？好啦，服嘅嘢咧總共咧就有4件啦。咁第一樣先啦，就呢一個。呢個咧，佢就話係高科技嚟嘅，俾大家睇下先啦。咁樣嘅佢話係高科技嘢嚟嘅。咁咧就一嚿咧咁樣掛咗喺房嗰度咧，就會間房咧會變冰涼噶啦。凍到咧要冚棉被，凍到咧就要開暖氣。打冷震咁樣，咁當然啦，我梗係唔會信啦。但係我希望佢可以量翻少少啦，因為咧我哋平台嗰度咧有個貓籠咧，有幾隻貓咧，就上個禮拜咧就熱得好犀利，熱到佢哋咧就即係呆晒、伸晒脷，咁我都幫唔到佢哋啦，因為又冇冷氣。咁希望呢嚿嘢可以幫到少少，所以就買咗佢。咁跟住咧，我就咁好戇居噶嘛，攞落去掛喺度，一陣間唔掂，咁一陣間佢就走去咬，一陣瓜老襯咁賴我就唔好啦。咁我咧就將佢咧掛咗喺廁所試咗先啦。咁起碼你如果真係清涼嘅，就算隻貓唔舒服，咁都叫做有啲作用啊嘛。如果你冇作用嘅，隻貓又唔舒服嘅，我好大罪啦咁。咁咧就掛咗喺廁所，掛咗喺廁所咧就掛咗一陣啦，咁入去啦，因為廁所都會熱啲噶嘛，冇冷氣入。又唔覺得佢涼喎，好啦，咁我再掛入啲啦，掛喺嗰個淋浴間入邊啦，跟住掛咗一大輪啦，入去啦，都唔覺得涼喎。但係咧夜晚黑嘅時候咧，就有人喺個廁所度嗌出嚟啦，話：咦，啲坑渠味冇咗喎咁樣。跟住咧，因為佢係有香味嘅，變咗咧，我而家唔係要佢嚟降溫。係攞嚟咧辟咗嗰啲渠味。咁如果大家咧想買呢隻嘢咧，就唔好諗住咧佢係攞嚟降溫。的確咧，你掛佢喺廁所咧，佢嗰啲渠咧就真係冇咗味，係愛嚟辟味好嘅。咁啊，大家認住佢啦。好啦，咁就唔買都買咗，當然唔會再買第二件啦，除非真係攞佢嚟辟味啦。咁我哋咧就繼續介紹第二件服嘢啦。咁咧大家咧都睇到啦，呢個呢個係裝貓條嘅匙羹啦，餵貓用嘅。咁咧我一買即係以為咧好細支，點知原來咁大支嘅，係大支到咧人食咧個口咧都擺唔到入去。當然我唔係諗住擺喺個貓口入邊啦。咁但係咧，即係都好似好大得好唔合理咁咯，我覺得係冇需要咁大咯。哇，可唔可以遞支貓條俾我？咁同埋咧嗱，佢用嘅方法咧就係咧將條貓條咧擺喺呢度啦，跟住咧攝落去啦，跟住咧褪低啲先。我攝咗條貓條落去，都唔係咁容易攝咯。其實用貓條餵貓係好簡單嘅啫嘛，搣開就咁餵就得噶啦嘛。嗱，我第一咧就我已經覺得咧係好難上到去嘅。你睇下我上咗咁耐都上唔到，即係咧唔火都嚟埋都唔得啦。好啦，終於都上到啦。跟住上到之後啦，咁你擠啦，諗住你咧擠咧，sorry 又要再上過啦，唉，好啦今次上到啦，一路擠咧佢係一路跟住上嘅喎。咁我已經兩隻手扶住啊，一路擠住佢，一路跟住上喎。你就要用力咧推翻佢入去咧，
撳住條尾啦嚇，整翻正個位。跟住咧撳住條尾，另一手咁樣推上去啦。根本咧係毫無作用嘅呢隻嘢，3隻手先用到嘅。咁所以我覺得咧係勁服啦呢個係唔係我唔識用咧？如果大家咧識用啊，邊個識用咧？留言話俾我知點用啦。盡快留言啊，因為我盡快會消滅咗呢兩支嘢㗎啦。好，跟住仲有尾耳啦。係啦，睇下個價錢雖然好平喎，咁搞到我咧喺淘多多嘅片嘅時候咧，就同大家講話，有件工具好正啊！記住睇我拼多多開箱啦，介紹俾你。大家睇到嗰張相咧係覺得好靚嘅，但係實物咧原來係咁樣嘅，係咁薄㗎嚇。嗰啲開汽水以前舊式開汽水嗰啲鎖匙咧，都厚過佢啊！佢咧係一買咧就買1送1嘅，就係咁噶啦。我初咧諗住貪方便啦，好過買士巴拿，好過買士巴拿啊，好過買緊頭啊咁樣，一支過搞掂。原來係咁單薄嘅啫。咁你送多一支俾我又有咩用咧？所以咧就大家都睇到啦，可以比較下啦，真係爭好遠啊 quality， 即係沒有更差。沒有最差，只有更差。沒有你想像得到嘅，只有你想像唔到嘅差。好啦，跟住落嚟呢，就係只有你想像唔到咁差嘅驚喜啦。好啦，今次呢，就我要移開個位啦，因為嗰件嘢呢都頗為大件嘅，但係呢就唔係好輕嘅啫。大家呢睇到前面呢嗰個圖同埋個價錢呢，都知道係乜嘢㗎啦。佢就係一個晾衫架，亦都係啦。嗰張相呢，係個質地呢望落去係好靚嘅，不鏽鋼嘅。但係呢，一收到之後呢，花呢碌係嗰啲呢好薄嘅瀝通嚟嘅啫。咁我呢就未正式用過嘅，但係我已經裝好咗，因為佢呢度呢係有啲咁嘅扣嘅，就可以呢俾你勾嗰啲衫嘅。咁都 OK 啦，係咪？即係表面上嗰個設計，其實個設計係唔差嘅，但係咧就個 quality 咧似乎咧就欠佳啦。咁我啊開咗嚟俾大家睇啦，因為我都係叫做新手啊。嗱，咁我打開咗隻腳啦，跟住咧就開咗呢度啦，咁啊企咗一邊啦，跟住咧就輪到呢度啦。呢度都係打開隻腳啦，跟住咧就開埋第二邊啦，係啦，佢係好單薄嘅啫，好似林黛玉咁嘅。咁佢咧有個優點咧就係咧，佢其實咧可以咧伸縮㗎，咁咧佢可以伸到都幾長下啊，都起碼6尺啊。我一陣間咧再拍一拍俾大家睇啦，拉盡先啦。有冇6尺咧？可能都會有嘅。我記得咧嗰啲留言咧話咧可以拉到240喎，我唔知點樣可以拉到240啦。我呢個都係5尺幾咯。嗱，拍一拍俾大家睇先。好啦，嗱咁啊，大家咧留意下啦。其實佢嗰啲質料咧真係好脆弱嘅。但係咧，如果大家咧即係唔講究質地咧，求其覺得個設計都幾啱啊，因為佢摺埋一碌咧，摺埋喺裏邊咧都好方便嘅，咁就可以買嘅，我又覺得。不過咧就係單薄啲啦，如果你大力少少咧，可能佢都會咬噶啦。但係用到嘅，我都會用嘅，我都會繼續用嘅。咁啊，大家可以考慮下啦。同埋咧，點解我會買呢一個設計咧？就係因為如果咧我喺出邊晾完衫咧，夜晚黑譬如驚佢落雨咧，我要收入屋嘅，我就可以咧兩隻手一托起咧，就成個架咧就可以稱入屋噶啦。咁好過嗰啲咧交叉架啊，又要摺啊，又成咁樣啦。咁呢個咧就的確咧嗰個設計係可以帶嚟方便嘅。好啦，咁盤點多一次咧，邊啲值得買啦，咁唔值得買嗰啲咧就唔好提啦。
咁我覺得咧呢一個咧燙衫墊咧係買得過係方便嘅，係咪啊？嗯。咁仲有呢一個啦，貓梳啦，雖然未用過啦，但係感覺上咧覺得咧呢個咧都方便清潔嘅，即係譬如你尤其是夏天啦，每日或者一個禮拜2-3次啦，幫佢梳下咧，咁的確係可以理到毛嘅，同埋咧可以加一啲咧對佢哋無害嘅香薰啦，咁啊更加好啦，隻貓就香噴噴啦。咁呢只咧都 OK 嘅，如果你佢一個人住啊，咁又唔係咁多衫燙啊，咁可以考慮下佢啦，因為佢都幾靚仔啦。咁貓嗰啲咧我就唔講啦，咁大家自行決定啦。咁當然啦，我就最中意呢個袋㗎啦，真係好好用啦。咁另外咧就呢個圍裙啦，又真係好好用啦，咁即係可能咁啱啦，我又啱用啦。咁另外呢一支咧，其實我又覺得咧都 OK 嘅，係唯獨是咧係擔心佢咧唔知會唔會容易壞啦。咁大致上咧就係咁多啦。咁啊條片咧去到呢度，如果大家中意咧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